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樂在其中啊。咁話說呢，上個星期呢，我哋就補祝翻我哋2位朋友嘅生日。咁我哋其中一位朋友呢，就有間餐廳老闆嚟嘅，佢就話呢，佢餐廳咁啱就做緊一個生日嘅優惠，就係6人入座嘅話呢，就1個人免費。咁所以我哋今次梗係唔使諗啦，梗係去餐廳度食餐飽噶啦。唔講咁多 ，Let's go！食物方面呢，除咗打邊爐基本嘅一啲牛肉啊、豬肉啊或者一啲海鮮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咁打邊爐梗係有打邊爐必須嘅丸啊同埋餃啊咁啦。咁另外呢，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蔬菜啦、菇類啦等等，亦都有唔同嘅肉類呢，雞肉啊咁樣可以俾你喺嗰個自助櫃嗰度自己攞嘅。混醬係咪先？梗係要混醬啦，打邊爐。然後混醬呢都係自己喺嗰個自助吧台嗰度搞嘅，咁你可以因應翻自己嘅口味啦，辣與唔辣任君選擇。花椒油我平時未試過喎，試下先。除咗啤酒之外啦，生啤任飲嘅係啦。之外咧，我哋會有豆漿啦，同埋蘋果汁。即係如果唔飲酒嘅話，你唔飲酒嘅話咧，我哋都有其他嘢飲。仲有好多唔同嘅罐裝飲品咧，俾你去任攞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嗌咗2個要額外收費嘅食物啊。咁係帶子啦，同埋乳鴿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如果你係一個甜品愛好者嘅話咧，咁呢度真係啱晒你啦。咁事關呢度有2大櫃嘅甜品咧，同埋雪糕咧，可以俾你去任攞噶。如果你要食晒嘅話咧，我相信你應該會好開心。不過唔好意思啦，食嘢片咧就欠奉嘅。原因係當我飲酒嘅時候咧，我會冇乜食慾嘅。原因係當初我減肥嘅時候咧，已經中意飲酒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每次係飲酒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唔食嘢去慳翻啲卡路里去飲酒咯。咁久而久之咧，身體應該習慣咗啦。咁一直到而家啦，每次我飲酒嘅時候咧，就自不然咧冇晒任何食慾噶啦。咁都係好事嚟嘅，咁變咗我就唔會咁容易肥咯。咁但係呢一個絕對唔係一個健康嘅習慣嚟嘅。當日啦，我哋因為禮拜日咧，所以就需要加10蚊嘅。咁平日咧就係208蚊，任食2個半鐘。咁呢啲咧係而家一啲現有嘅優惠嚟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其實剪片真係好難。又咁講，其實唔係難，係好嘥時間。啱啱睇翻晒拍嘅所有片呢，先知嚴重地唔夠素材用啊！因為太耐冇見啲朋友呢，淨係掛住飲酒同埋傾偈啊。另外因為呢，學緊嘅剪片軟件呢又未熟手，好多 effect 啊，然後 voice over 呢一啲呢，其實哇真係好難去搞啊！自己講嘢又唔係口齒伶俐嗰堆，所以呢啲 voice over 真係錄到我死啊！另外呢，其實自己有好多題材都想拍嘅，但係呢又未揾到自己個定位同埋自己嘅優勢喺邊，咁所以呢，一路喺度揾緊。不過唔緊要啦 ，practice makes perfect， 最緊要係繼續拍，繼續出片，搞下就 OK 噶啦。今次條片呢就嚟到呢一度，我都知唔夠嘢睇，冇乜主題噶啦。不過都多謝各位嘅支持啦，同埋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。下條片再見。